Hello，大家好，香港嘅朋友，住喺英國嘅香港朋友，係咪好多人咧都瞓唔着咧？我都瞓唔着啊！咁啊，終於都唔可以叫做終於嘅嗱。今日呢段影片咧都係講翻今日最熱門嘅話題啦。啱啱冇幾耐之前出咗樣影片，與英港人前路茫茫。咁而家咧都係前路茫茫。其實過去呢一年咧都係前路茫茫，因為一路都出緊啲唔同嘅消息。咁今日咧晏晝咧就英國政府嗰邊咧出咗個消息。咁其實咧綜合翻啊喺呢半日裏邊啊，我嘅香港嘅朋友喺呢度嘅香港朋友，咁啊我太太周圍嘅朋友，我哋身邊周圍好多 fans 觀眾都有同我哋傾下偈。咁就關於今日呢個問題，其實到而家都係未落實㗎嚇，都係一個諮詢嚟嘅。咁睇翻好多唔同嘅資料，咁我都想喺呢度咧同大家傾下偈。咁啊，大家咧都可以喺我個留言區嗰度發言下、發泄下，好唔好啊？發泄下，大家一齊發泄下。咁啱都有同啲朋友傾開，就係話出年咧都開始申請定居啦，可以咁啊，要預備啲咩資料啊，成咁樣。咁但係一路大家都係等緊嘅，等緊消息。咁今日呢個消息出咗咧，好消息定壞消息啊？咁如果到落實嘅時間，我哋嘅條件有咩改變嘅，一定係壞消息咯。咁如果到落實嘅時間，我哋嘅條件冇咩改變嘅，咁咪係好消息咯。而家政府嗰邊咧就係話講緊香港人揸 BNO Visa 嘅5+1係唔會變嘅嚇，呢個即係唔講咗唔會變啦。咁啊應該90%都唔會變啩。咁啊突然間佢話要話變嘅都冇辦法嘅喎，係咪先？所謂一朝政府一朝人啊，突然間喺呢一兩個禮拜之內，咁啊政府嘅高層突然間有大換血，咁可能又有個大改變，一啲都唔奇啊！好啦，另外咧就係有4個條件，咁聽翻嚟咧就係話，或者綜合晒好多人嘅分析咧，就係話呢4個條件咧，香港人揸 BNO Visa 嘅都要跟喎。咁有啲人就話唔使跟，有啲人就話要跟。仲再講多一次，補充多一次，呢個政策係未落實嘅，而家係諮詢期。諮詢期，咁啊政府啊發出一個諮詢期俾啲人啦有關人士啦，咁你哋去俾意見政府寫 email 上去政府網站嗰度，咁之後意見接受定唔接受唔知道啦。咁總之佢哋就係想改啦。好啦，第一樣嘢要符合係咩啊？冇犯罪記錄啦。冇犯罪記錄，我上一條片啱啱講過㗎，有見到有人咧就提及過抄牌、超速駕駛扣3分、罰100磅都唔批㗎。咁係咪個別例子咧？我唔知道，有冇其他原因我唔知道。不過我聽到翻嚟係咁樣啦。咁你話其他嘅嚴重罪行、犯罪記錄，究竟係咩為之犯罪記錄咧？即係我喺香港過馬路或者抌垃圾，可能都有機會要俾人捉上庭嘅喎。喺街邊賣嘢都俾人捉上庭嘅喎。咁罰咗你錢都可能係一個犯罪記錄嚟㗎。咁犯罪記錄係去到咩程度？唔知道。好啦，跟住另外一個條件，話呢個爭議性好大嘅，由 B1 改到 B2，B1 改到 B2 英文試。我都有睇過好多英文試，B1 係乜嘢 ，B2 係乜嘢嘅。咁如果正式嘅 B2 咧，應該唔容易考到嘅。就算一啲本地嘅人英文人喺英國出世嘅人都未必考到 B2 呢個試㗎，未必100%考到。咁所以我哋外來人咧都係唔容易嘅。咁如果真係要考 B2 嘅咧，我就拜拜啦執定包袱有幾年時間諗下既然此地不留人自有留人處。咁相信好多朋友都會有呢個諗法，都唔奇，亦都冇辦法，迫於無奈嘅。咁你考唔到乜，符合唔到佢嘅要求。咁希望佢唔好做到呢樣嘢啦。咁跟住咧就係入息嗰度咧就係離晒譜嘅，即係不知所謂嘅，亦完全唔合邏輯嘅。而家我哋大部分香港人揸 BNO Visa 嚟嘅，都係好多都係已經嚟咗4年啦，準備踏入第5年啦。過多1年咧就去
入籍啦嘛，唔係入籍啦，即係攞永居。咁但係佢嘅要求要有3至5年，即係最少3年啦。咁嗰個入息咧12000幾英鎊，最低工資啦。咁有交稅啦，基本上就交少少稅啦。咁呢個要求，咁點啊？我點樣翻去3年前啊？啱啱琴日睇完嗰套戲《時光倒流》咁樣坐嗰個穿梭時間機器咁樣翻去以前嗰度，咁咪去打工咩？咁就算有打工，喂喺英國揾一份全職嘅工如果你一般人都唔係咁容易啦。即係我之前一路有翻工，而家都唔請全職嘅，全部都係請兼職，全部都經 agent。旺季嗰陣時用多啲你，翻到5日工；淡季嗰陣時翻3日工、2日工，甚至乎冇工翻。咁你要揾到份全職嘅工，相信喺呢10幾20萬香港人裏邊咧，我諗1/3、1/2都唔知有冇咯。咁所以咧一篩就篩咗一半人以上㗎啦。呢個條件，如果佢真係要實行的話，咁真係回歸祖國啦！嗰陣時我哋要迫於無奈迫於無奈總之呢幾個條款裏邊咧，最難搞咧就係對於一部分人嚟講啦，唔係所有人嘅。對於一部分人嚟講，最難搞就係英文考試啦、B2 嗰度啦，咁同埋咧工作嗰度啦。咁因為你好多一家3口、一家4口又好，咁你嚟到呢個地方人生路不熟，你要照顧小朋友，好多時你都係最多都係一個人出去翻工，或者你初頭1、2年你都係。就算翻工，可能都係做下兼職。呢2年更加難揾全職，大部分都係做兼職。咁你要揾到12000幾嘅收入，唔係容易噶嘛？喂，講真，香港好多人都係買一層樓，咁揸住嚿錢嚟到呢度慢慢搣，或者有啲人咧係做生意、投資下開餐廳，未必賺到呢個錢嘅喎，可能真係打個平手，或者真係蝕錢都唔奇嘅喎。做生意，咁其實對個社會都有貢獻噶嘛。咁你突然間一刀切咁樣一個咁簡單嘅要求，好似好簡單要求咯，但係唔係咁容易，咁多人符合到咯。講真，唔開心梗係有㗎啦。投資咗咁多時間落嚟，投資咗咁多心血落嚟。喂，講真，一個文明嘅國家、文明嘅社會，咁講承諾嘅地方，如果真係發生呢件事，要求一啲之前承諾咗嘅嘢，而去做一個大改變，咁喂，我哋嚟嗰陣時講好咗噶嘛，講好咗B1 考試英文試，跟住我哋交咗一啲醫療嗰啲錢，5年嘅錢，咁跟住就係等5年再加1年，咁就可以申請入籍噶啦嘛。咁同埋我哋嘅身份唔係難民啊嘛，我哋唔係嚟乞求噶嘛。喂，講真，香港人1997年之前出世嘅香港人，尤其是我哋揸住個護照就係英國護照嚟噶嘛，只不過後期因為種種政治原因而變成英國海外公民護照啫嘛。咁我哋冇資格喺呢度住啊嘛，都係好多政治原因啦。咁當時又冇聲出啦，當時嘅香港一度繁榮，好鬼繁榮，都唔係想走嘅人都唔係咁多。咁但係呢幾年真係好多人走咗過嚟，而你又接收咗我哋過嚟，叫咗我哋過嚟，但係過到嚟，喂，真係埋門一腳，突然間話要改例喎，即係我明明一場足球比賽3-0贏緊㗎啦，最尾1分鐘嗰陣時，突然間話改例喎，要5-0先至係算贏喎，3-0唔算贏㗎，5-0先至算贏喎，咁死啦，仲有咩說服力啊？好啦，咁呻到呢個為止，講到呢個為止，咁情況咧就未完全確實嘅而家，咁希望大家咧都可以反映下自己嘅意見啦，喺我呢度下邊留言啦，或者去政府網站嗰度咧直接上去上面嗰度留言啦，或者揾你身邊嘅嗰啲議員啦，同佢哋傾下偈啦，咁俾多啲意見嗰個政府，希望佢哋咧會接受、會理解我哋嘅意見咧，咁希望會俾翻原本我哋入嚟嘅條件去繼續做呢樣嘢，咁我係覺得係最合理咯。你話而家先至去申請嘅，而家都未申請嘅、未遞表嘅，或者未批出嘅，咁你去改一個新嘅條款，我覺得係反而有得傾下咯，因為我未正式申請啊嘛，我未正式嚟噶嘛。即係我未正式批咗你㗎嘛，咁我用新嘅條款去申請，你申請嘅時間知道新嘅你嘅
條款係乜嘢啊，你先至去申請嘅。咁你可以選擇唔申請噶嘛。但係我哋唔係啊嘛，我哋已經過咗嚟啦，大佬過咗嚟，花咗錢、花咗時間、花咗心機喺呢度生活，又話要融入，又話要貢獻，我哋做咗好多嘢噶咯喎。咁突然間埋門一腳啊！你唔入多2球波咧，你就拜拜啦咁樣，但係得翻1分鐘嘅啫喎。拜拜。